Hare Krishna，多謝大家返嚟呢個讀書分享會。今日繼續有 Srila Bhakti Vigyana Bharati Goswami Maharaj 嘅書《情感與責備愛的合成》裏面嘅書信往來分享嘅。Om Jnana Timirandasya Gyananjana Chakaya Tasmai Shri Gurave Namaha Namo Vishnu Padaya Krishna Prasaya Bhutale Shishima Bhakti Vigyana Bharati Tinamine Namo Vishnu Padaya Krishna Prasaya Bhutale Shishima Bhakti Vedanta Nalarandi Tinamine Namo Vishnu Padaya Krishna Prasaya Bhutale Shishima Bhakti Vedanta Swami Giti Namine Vanchaka Prata Rubiyatra Vipa Sindhu Vacha Pratitanam Pavanebhyo Vaishnavebhyo Namo Namaha Jai Shri Krishna Chaitanya Prabhu Nityananda Shri Advaita Gadada Shivasati Shri Gaura Bhaktavinda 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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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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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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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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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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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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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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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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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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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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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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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Hare。多謝大家返嚟。咁我哋今次咧，講書信啦，講到第17封，係啦。我哋呢個，sorry，呢個書咧，情感與責備愛的合成，書信第17封。信件日期係1972年5月20號所寫嘅，一切榮耀復歸於書咕嚕同埋告楞噶。咁咧，佢封信今次咧就喺一個 Ahmedabad 應該係喺 Ahmedabad 嘅呢個 Sri Chaitanya Gaudiya Math 嗰度寫嘅。咁信件內容係咁樣嘅，給我親愛嘅收信人啦，正正因為咧，你哋每一個人對我嘅情感，我咧先至係能夠活到今時今日嘅，而且咧並盡我所能咁樣去服務我所崇敬嘅主啦。為咗協助我嘅服務，嗰個永恆崇拜嘅主，你哋咧其實都受咗好大嘅困苦啊，但係咧你哋仍然咧係依然堅持咁樣去做。所以咧，亦都好自然咁樣咧，我對你哋嘅支持咧，係變得有所虧欠嘅。佢話咧，我哋嘅身體啊、心意啦、感官同埋靈魂咧，其實都係至尊主 Krishna 嘅財產。因此啊，我哋咧應該係竭力去咁樣去保護佢哋，我哋嘅身體啦、心意同埋感官嘅。而且咧，並係將佢哋咧完全咧奉獻於咧嚟去做主嘅服務嘅。我哋嘅生命當中咧嘅任何時間啊，其實都唔應該從事其他嘅活動噶。只有當我哋能夠全心全意、持之以恆地咧，去將我哋嘅感官投入到呢個至尊主 Krishna 嘅服務當中。我哋咧先至可以感受到自身嗰個幸運咧，同埋係被恩寵呢一個感覺嘅。咁我諗呢一度咧，首先我要短短解釋少少先。從第一段裏面你睇到啦，Srila Bhakti Dayita Madhava Goswami Maharaj 咧，佢本身個人咧係幾咁謙卑，真係真真正正係佢會認為佢自己能夠生存，應該咁樣講，係支持佢仍然繼續生存同埋去繼續服務咧，其實係全賴於咧佢下低嘅一啲非常信靠佢啦，
非常支持佢咧，亦都係輔助住佢去從事佢嘅，即係去完成自己嘅靈修啊，係啦，同埋對至尊主嘅嗰一啲崇拜啊、崇拜嘅服務啊，係啦，咁咧，因為聖人有畢竟咧，去到某一啲年紀，我哋年紀大嘅時候開始啦，其實我哋身體好多各方面開始衰退啦，某程度上咧，我哋的而且確係要依賴住其他人嘅幫助而去生存嘅。咁但係正正當然啦，聖人身體上面佢可能有一點點嘅衰退嘅現象，但係內在嗰個靈性進程咧，能夠做到一啲咁偉大嘅傳教啊，嘅一啲功德啊，呢啲咁樣去事蹟咧，其實並非係淨係話喺外在身體上面有幾多人去幫助佢去扶持佢，而係我哋其實咧，我哋每個人對佢嘅愛啦、情感啦、靈性上面嘅支持咧，或者喺生活上面好多唔同嘅細節裏面嘅支持同幫助咧，對於佢嚟講咧，都係一個非常大嘅貢獻嚟㗎。咁所以佢首先呢一度咧，佢就話係藉住你哋嘅你哋每一位嘅情感對我嘅愛啦，我哋先至可以嚟到咧，係能夠支持到今時今日咧，去繼續服務我嘅主，同埋咧，相對地啊。亦都係好自然咁，相對地咧，變得咧就係咧，聖人會覺得咧，對佢嘅門徒咧係有好大嘅虧欠啊！即係正所謂就係一將功成萬骨枯啊！係啦，中國有句咁嘅說話，正正就係有呢一個嘅意味，就係話，就算一個人嘅成就咧，唔好以為係真係單單係你自己一個人可以做到嘅成就。最主要除咗就係我哋經常性喺奉愛瑜伽裏面提示嘅，就係話，如果沒有至尊主啦、靈性能量佢哋嘅同意或者佢哋嘅意願咧，哪怕你係想再活多一天咧，甚至乎活多1分鐘咧，都係唔可能噶。咁所以一切嘅事情咧，就並非係我哋自己可以話事嘅。咁所以咧，佢亦都呢一度正正亦都係表達咗，就係話其實好多嘅事情咧，就並唔係佢自己一個人可以做得到。佢可以就好謙卑咁樣去感謝佢哋每一位人善信啦，去對佢嘅一啲付出啦，係咁樣嘅。咁變相咧，同樣地咧，佢就覺得自己係對佢哋嘅善信咧係有一啲虧欠嘅。咁另外第二段咧，就係話去到呢一係啦，呢一個範圍咧，佢就係講到啦，點解講就係話我哋嘅身體啊、心意啊、感官啊、靈魂咧，其實都係至尊主嘅財產啦。咁我哋喺奉愛瑜伽就當然係至尊主嘅財產啦。咁但係咧，喺任何其他修行上面咧，其實你可以諗得好，即係剛才我都打咗個比喻，就係話，如果沒有靈性再高高上面上再高高上在上嘅靈性力量咧，係啦，去眷顧我哋啦，去恩寵我哋咧，咁其實咧，我哋哪怕想係渴求係呼多一啖氣都好啦，我哋係冇可能去決定到嘅，全部都係從我哋嘅靈性主宰裏面咧去得嚟嘅。咁所以咧，藉住呢一個觀念啦，藉住呢一樣嘢咧，所以佢呢度亦講得好清楚，就係話其實我哋嘅身體咧，當然有阿爸阿媽生啦。但係問題就爸爸媽媽呢一啲每一個生物體咧，其實都係來自於靈性嘅主宰去賦予我哋力量，我哋先可以有活動啦、有知覺啦、有意識啦咁樣嘅。咁所以佢呢度就係話我哋嘅身體啦、心意啦、感官啦、靈魂咧，其實都係屬於嗰個至尊主啊、靈性主宰嘅一啲財產嚟㗎。佢話咧，所以我哋咧喺呢一生人裏面咧，其實係應當要去好好咁努力保護我哋嘅身體、心意啦、感官啦，係唔會受到任何污染啦，唔會有任何雜質唔好嘅嘢聽到翻嚟啊，或者係我哋講嘅說話唔可以唔好去傷害到其他人啊，係啦，咁希望係能夠讓我哋可以去保護到啦，然之後亦都將我哋呢一個感官啦、呢一個身體啦、全身心意啦，讓我哋嘅靈魂咧。係可以咧徹徹底底咁樣奉獻出嚟咧，就係去從事呢個靈性主宰嘅一個服務嘅，例如我哋嘅崇拜啦，咁呢度亦都經常提到就係話我哋去崇敬嘅主啊咁樣嘅，咁咧，所以就係話無論其他任何時間，其實我哋係唔
最理想咧，就係唔應該去做其他活動，但係好老實嘅，我哋始終有物質身體，我哋喺物質世界嘅層面裏面，我哋有物質，我哋要顧及我哋嘅物質生活。咁變咗我哋不得不打工，我哋冇可能，即使你即係好白咁樣講，即使我唔做嘢啊，但我要為咗要去食飯都好啦，維持呢一個身體咧。如果我冇好嘅身體，冇健康嘅身體，我唔會有一個心意上面咧，就唔會有一個健康嘅心可以去誒去考慮同埋去做到一個服務，去崇拜嘅服務或者係靈修嘅服務。呢一樣嘢都唔係容易嘅事嚟㗎，因為好多人咧，因為當佢一病咗嘅時候啦，佢就會身體唔舒服啦，咁佢哋會完全失去晒所有嗰個堅毅，話點樣去從事靈修嘅服務係唔可能㗎啦，哪怕你要爬起身點支香去崇拜啊，或者去做一個祈禱咧，都並唔係容易嘅事嚟嘅。咁所以咧，我哋真係的而且確要保護我哋嘅身體啦、心意啦。咁但係當我哋要保護身體心意嘅時候咧，連帶嘅就係咧，某程度上我哋都要去做一啲物質嘅事情。雖然佢呢度講得好清楚，我哋唔應該從事其他活動，但係我哋最基本就係我哋要維持到我哋嘅身體有嘢食啦，唔會死咗，唔會因為營養不良啊，有好多病啊，而令到我哋失去咗健康啦。咁我哋都係要維持嘅，哪怕你去乞錢都好啦，你都要有一個身體。去行到出去，你先可以做乞討呢一樣嘢。咁所以咧，其實無論你喺咩層面，無論你喺咩環境當下，都係要照顧身體、心意，然之後繼續我哋先至可以讓我哋咧更加容易、更加可以專注於喺我哋嗰個靈性修習上面嘅。咁只不過就係多餘嘅其他，譬如你話得閒去睇場戲啊，嗰啲咁嘅活動咧，咁我諗呢度就真係可以少啲去進行呢啲同靈性修習冇關係嘅活動咯，應該係咁樣講。咁所以咧，佢呢度話係啊，任何時間都唔能夠從事呢啲其他活動嘅意思係咁樣，就唔係話叫你我係咪真係唔食啊、唔瞓覺啦，去行呢啲苦行咧？咁未必係咁樣嘅。咁跟住咧，佢就係講到就係話，當我哋投入咗喺呢一個持之以恆啊，仲要係有一個持之以恆嘅心水啦，去做到呢一個至尊主嘅服務啦、靈性嘅主宰嘅服務嘅時候咧，我哋先至會親證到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其實係如此地幸運，同埋如此嘅被恩寵，因為你哋大家都會明白，有好多人可能佢本身天生就係有一啲病啊、病榻啊，係好難去根治嘅，仲會係跟佢一世嘅。咁對於呢啲人嚟講，當然我哋明白就係過往我哋嘅活動已經帶嚟咗既定嘅屬性啦。咁呢個係我哋唔能夠改變嘅，但係唯一可以改變嘅就係話，我哋如果呢一生開始咧，從心開始去開始投入至尊主嘅服務啦，為聖人啦，為主宰咧去做一啲服務啦，去回歸開始我哋嘅靈性修習咧。咁呢個就係絕對係可以改變我哋生命，唔係呢一生，但係將來我哋下一生一定係可以做得更加好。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咧呢度講到咧，嗰個恩寵呢一樣嘢啦，我哋就要通過服務而得到恩寵啦。但係咧，佢亦都之後咧，佢亦都繼續提示我哋啦，誒，我哋咧必須要警惕啦，一旦財富啊，同埋女性啦，或者聲譽名望呢啲慾望咧，入到去嚟到我哋嘅內心咧，仲要係欺騙咗我哋嘅話咧，佢話咧將咧令到我哋咧係無法體驗到咧，我哋其實係與嗰個最崇高啦、最崇拜啦、最鍾愛嘅至尊 Krishna 咧嗰個聯誼同埋嗰個服務咧所帶嚟嘅喜悅㗎。咁所以呢一度嗱，就剛才啦，我解釋咗一個好重要嘅東西，就係話我哋點樣係，其實我哋靈魂原本嘅屬性咧係幾咁被恩寵同埋幸運啦，我哋能夠走上一個能夠修行嘅路，同埋有一個人類嘅身體。咁但係然而咧，佢呢度再一次提醒我哋咧，點解有啲人咧係永遠都可能唔能夠投入到靈性服務啊，或者點解能夠有啲人係完全都唔明白到
我哋嗰呢一個被恩寵同幸運呢一個情況嘅咧，係因為咧佢就係話，一旦嗰啲人如果內心係有錢啦、財富啦、有聲譽名望啦，或者有一個伴侶咧、性伴侶嘅一啲慾望啦，係啦嘅呢一啲慾望咧嚟到我哋嘅內心裏面咧，而呢啲慾望咧，通過呢個假象能量啊，Maya 嘅能量咧，去欺騙咗我哋自己最原本嗰個根本覆蓋咗我哋最純粹嘅靈性嘅內心嘅話咧，佢話咧就會咧讓我哋咧冇辦法咧去體驗到同埋從事到咧，通過崇拜至尊主啦，崇拜我哋最鍾愛嘅至尊 Krishna 啦，通過咧同佢嘅同至尊主嘅聯誼啦，內心嗰個聯繫啊，嗰個聯繫啦，同至尊主嘅聯繫，同埋我哋嗰個服務啦，為佢服務咧所帶嚟嘅喜悅嘅。咁佢呢度繼續講咧，就係話嗰個幻象能力啊，能量啊，Maya 即係一個假象嘅能量，係啦，佢係一個假象嘅能量，佢會用一啲好短暫啊嘅喜樂啊、快樂咧，去覆蓋你。其實好似某程度上咧，好似麻醉品咁樣嘅。咁咧，佢會以呢一個形態咧，係啦，幻象能量 Maya 咧，就會變成咧各式各樣唔同嘅形態咧，喺修行者將我哋呢個修行者咧，用唔同嘅方法咧，去將我哋咧置於嗰啲重重嘅考驗當中。佢話：如果我哋能夠全然歸依於他啦，呢一個他係至尊能量啊嚇，係至尊 Krishna 嘅能量啊嚇，至尊主嘅能量。如果我哋真真正正能夠全然地去歸於至尊主、至尊能量呢一度咧，Krishna 本人咧係一定會嚟保護我哋，同埋咧任何災難都好啦，係唔會有機會嚟臨到我哋嘅身上嘅。咁所以喺呢度咧，就正正解釋得好清楚，就係話啊，究竟我哋有幾幸運咯，幾被恩寵咧？咁呢一樣嘢咧係好重要噶，我哋要明白就係話，我哋好多時有一啲錯覺啊，有呢啲錯覺啦、假象啦、幻象嘅能量啦，就正正等於就好似毒品咁樣啦。即係而家最時興嘅可能叫咩伊托米茲咁係吸嘅嗰啲叫油咁樣嘅太空油咁樣嘅嘢啦，佢哋係啦，就係會可能就係話你吸食嘅時候，佢會突然間就認有一個假象嘅能量，令到你喺另外一個空間，你以為自己做到某一啲嘢係你平時做唔到嘅。咁正正咧呢個假象能量 Maya 咧就係好似呢啲毒品咁樣啦，係啦。係啦，就會讓我哋咧，有一啲假象能力就，哇！我而家好犀利啊！我而家已經去到好多，有幾多百億身家啊！我而家又有好多社會地位啊，甚至乎我好多人、好多女性啊、好多男性嚟傾慕我、仰慕我啊！呢啲所有咧，其實都係咧我哋所謂嘅假我啦，係啦。咁但係呢個假我咧，其實個根咧就係源自於呢個假象能量。Maya 呢一樣嘢咧，佢用唔同嘅形態，就係包括錢啦、異性啦，同埋咧你聲譽名望嘅光環啦，就去俾你賦予俾你，然之後咧將你鉗制咗喺呢一啲混濁嘅活動裏面，就唔能夠真真正正咧去揭示翻你原本嗰個超然啊！我哋自己內在其實都有一個係同至尊主差唔多嘅同頻嘅超然嘅靈性能量。咁變咗佢呢度就係講咧，就係佢會阻礙咗我哋咧同至尊主嘅聯繫啦，就係咁樣啦。咁所以佢呢度繼續講啦，係啦，舒拉巴提大伊塔嘛就話告訴阿明馬哈拉繼續講啦，喺書信裏面佢就話所以咧忍耐啦、容忍啦、寬容啦，係我哋咧修行者啦、修習者咧不可缺少嘅品質嚟噶，係啦，我哋要係啦，咁當然啦，其實去到邊度都好啦，我相信並非淨係收集者，其實我哋去任何地方咧，即使喺工作嘅環境裏面啦，即係啦，喺道場也好啦，喺職場也好啦，甚至乎喺家庭自己自身嘅家庭裏面啦，係啦。
原生嘅家庭也好，你自己嘅家庭也好，總之喺有其他人同你喺埋一齊相處活動嘅環境裏面，呢個忍耐啦、同寬容啦、包容啦，係啦，都係必須要有嘅品質咧，先至係能讓我哋可以提升嘅。咁佢繼續講啦，每一個人咧意識到自身嘅絕對身份啦，我哋叫做梵文叫 Swarupa，係啊，一個靈性嘅身份啦。其實呢個係啦，意識到自我嘅絕對身份啊，其實就係我哋嘅靈性身份。究竟我哋嘅靈性屬性、靈性根源係乜嘢咧？我哋係不斷喺度通過收集咧，就去尋找翻個根嘅啫。而且咧，佢話當你意識到一個你自己嘅靈性身份啦，並且咧覺悟到咧至尊 Krishna 咧嗰個神聖嘅愛嘅時候咧，呢一個先至係你生命裏面嘅終極目標。當你發現咗你呢個生命嘅終極目標嘅時候咧，自自然然咧，你嗰個忍耐啦，同埋寬容咧，就會自然咁樣咧，就會嚟到你身上面噶啦，亦都會降臨噶啦。同時間咧，雪糕啦、Krishna 啦，誒誒佢咧係至尊嘅仁慈，亦都會到嚟嘅，係啦。同埋咧，呢個咧。Sri Gola Krishna 咧，亦都係咧，就係正正就係呢一個至尊恩慈嚟嘅，即係最 topmost 啦，最高尚啦，最高嘅一個慈悲，去嚟到降臨喺我哋身上面。佢話因此啦，Sri Gola Krishna 啦，同埋佢嗰啲咧，完全咧歸依於佢嘅奉獻者咧，喺任何情況下咧。其實都係唔會感覺到恐懼嘅，係啦。佢話如果我哋咧自視為作為者呢一個觀念，或者享樂嘅傾向變得強烈嘅話咧，佢話咁樣咧，當我哋嘅不安啦同埋焦慮咧就會進入我哋嘅內心，就會讓我哋咧焦躁不安啦，同埋咧佢會令到我哋成日都好忐忑，唔知道點樣去做。咁咧佢話咧，我哋咧必須要咧係啦，聖人亦都去勸誡我哋啦，我哋要遠離呢一啲惡習。咁遠離惡習佢就係啦，我哋要遠離呢啲惡習啦。佢話咧唱誦咧 Srila Bhakti Vinod Thakur 嘅呢一個 Saranagati 呢一首歌啦，即係呢一本書啊，佢裏面有好多唔同嘅 bhajans 啦，一啲詩歌啦，我哋咁樣理解啦，會容易啲理解一啲唔同嘅詩歌啦，一啲叫讚歌啦。係啦，同埋咧，如果你繼續咧係研習呢，同埋思考咧呢本書裏面嘅所有嘅詩節咧，佢話咧將呢一個事情咧，將會帶嚟咧為大家咧帶嚟內心嘅平靜嘅，係咁樣講。咁佢呢度咧可以解釋翻少少啦。咁佢呢一段短短一段嘅文字裏面咧，其實都分開咗，真係兩個好大嘅反差，就係話我哋要點樣去最超然嘅理想啦，我哋最理想嘅目標啦，我哋要點樣去覺知到啦，我哋嘅生命嘅真正嘅目標啦，我哋同埋咧點樣咧去覺悟到咧？至尊主宰啦，至尊主宰嘅俾到我哋嗰個神聖嘅愛同埋帶領啊，我哋呢一樣嘢係非常之需要去了解嘅，因為呢一個咧先至係我哋生命裏面咧嘅真正嘅目標噶。咁咧而咧，當我哋開始有咁嘅意識嘅時候咧，其實其他嘅一切嘅靈性啦，至尊主嘅任何嘅一啲神聖嘅力量咧，亦都會賦予俾我哋。但係咧，我哋必須要明白一樣嘢咧，佢就話咧，我哋如果能夠係完全地去歸依啦，我哋如果能夠成為咧一個咧完全可以歸依嘅奉獻者啦，係啦，即係完全係託庇於至尊主啊，係啦嘅人啦，我哋能夠成為一個咁樣嘅奉獻者啦，一個咁樣嘅門徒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先至能夠咧可以咧無時無刻咧都感覺都會感覺到安心，同埋唔會再有恐懼嘅。
但係咧，正正就係啦，同頭先剛才咧嗰個假象能量啦、Maya 啦嘅能量啦，誒、同一個道理就係話，如果我哋自以為是自己以為自己係一個作為者，剛才就亦都有之前有好幾封信，例如就係話啊，你開個店鋪啊，開咗個店鋪，點解你揾唔到錢咧？係咪經營不善咧？咁原來唔係嘅，原來一切背後咧就係嚟自於至尊主、至尊能力啦、至尊能量啦、至尊主宰嘅呢啲靈性能量咧，佢自己有一個意願嘅。如果佢嘅意願係係滿意嘅話咧，即係對你呢一個活動係滿意嘅話咧，當然啦，佢就會係可以俾好多好多嘅回報你嘅。但係問題就話，同埋咧，成日都講嗰樣嘢啦，如果冇至尊主嘅甜美意願咧，我哋咧哪怕係多呼吸一口氣都好啦，哪怕係呼多一口氣，我哋都唔能夠成就噶。咁所以咧，就算好似我哋咁樣呼吸一口氣，都唔係我哋真真正正係我哋自己嘅作為嚟噶，只不過係喺西方嘅醫學上面，喺 physically 喺生物理層面裏面，呢個身體係會有個肺係可以呼吸，但係正正就係話，如果至尊主唔再想你呼吸嘅時候，其實佢隨時隨地係可以 cut off 咗你，你就隨時可以連生命都冇埋嘅。咁所以就係話，我哋成日都話要感恩，就係哪怕我哋呼一口氣。都應該需要感恩，同埋咧，我哋要視之為咧，其實係至尊主俾我哋嘅恩賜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唔能夠視我哋為一個作為者，我哋亦都永遠無法成為一個作為者。咁所以咧，就係話，如果你視自己為一個作為者呢一個觀念，同埋呢啲享樂嘅傾向啊，我做到啲乜嘢，我揾到100億啊，我而家咧揾到一個社會地位可以好好啊。係啦，即係等同於呢一啲咁樣嘅觀念。如果呢啲觀念嚟到嘅時候咧，而且變得強烈嘅話咧，嗰個人就會變得咧非常係焦躁不安，個內心啊，係啦，好焦躁不安。其實個原因點解？因為呢一啲物質嘅慾望咧，係令我哋焦慮不安咧。原因係因為我哋以為短暫嘅擁有係真正嘅擁有。而我哋好怕會失去，所以先至會令到我哋焦慮不安。咁所以點解喺縫外收集裏面，縫外瑜伽嘅收集裏面，經常就係講我哋要離開假我，我哋要嘗試控制自己嘅心意，唔去不斷地追逐好高尚或者太過多，唔會累積過多嘅財富。係因為咧，有一日咧，當你唔知道幾時呢個 Maya 嘅假象能量嘅去發揮功效嘅時候咧，佢嚟到你身邊嘅時候咧，佢會讓你感覺到你會害怕失去。當你害怕失去嘅時候咧，你就永遠會繼續想再追啊！我趁住我而家仲有能力啊，我仲想搵多少少錢啊，去好似有一個保障。但係咧，呢個世界上面咧係冇東西係可以保障到自己，除咗至尊主之外，其實我哋除咗托庇於至尊人格、至尊主宰之外，我哋係冇任何嘢係可以有保障嘅。哪怕你買咗一個好堅固嘅屋，係啦，但係可能普通嘅情況下，佢可以擺100年，你直至你嘅生命完結，佢都唔會摧毀。但係好無奈地，如果上天係有一場天災、地震，又或者颱風，絕對只係短短1秒間。原本可以屹立100年嘅東西嘅物質東西，一瞬間就可以摧毀噶啦。咁所以咧，你以為喺呢間屋裏面好堅固，可以保護我哋，其實真真正正能夠保護我哋，就只有呢一個靈性嘅主宰。所以咧，喺鳳愛瑜伽或者我哋喺過往嘅一啲信件裏面，亦都講得好清楚。
經常舒拉巴提大伊他媽就話告訴媽咪馬哈拉都提點我哋只有咧係完全托庇於至尊主，至尊主宰呢一個靈性能量嘅人，先至真真正正係會得到保護。咁所以咧，佢呢度繼續鼓勵我哋就係咧，要閱讀呢一位舒拉巴提 Vinodha Thakur 啦，係喺我哋奉愛瑜伽裏面一個非常重要嘅聖節啦。係啦，佢寫咗好多唔同嘅讚歌，用梵文寫出嚟嘅。咁我哋咧要去研習同埋去思考，去領悟其中裏面嘅內容咧，而去讓我哋咧保持住我哋同至尊主宰嘅聯繫。係啦，咁樣咧，只有繼續 keep on 好似媽媽同埋孩子咁樣有一條臍帶啊，去讓我哋感覺到嗰個聯繫同埋嗰個安穩啊。其實現在我哋嘅情況都係，我哋需要揾嘅咧係內在靈性身體嗰一個臍帶去駁翻去我哋嘅靈性主宰嗰度，去繼續讓佢可以滋養我哋嘅靈性，我哋嘅內在嗰個真實嘅身份，咁樣先至會讓我哋咧感覺到平靜同埋安心嘅。咁最後一段啦，佢講到啦，喺呢度咧，係 Hidalaba 呢個地方啦，嗰個奠基儀式啦，即係起廟嘅時候啦，佢哋起廟之前咧有一個奠基儀式去祭祀嘅，就已經係喺咧喺廟宇嘅土地上咧進行緊啦，咁樣舉行啦。佢話咧。一旦咧個計劃咧全盤計劃咧獲得批准之後咧，呢個廟宇咧同埋住宿嘅建設啦，即係興建呢一個廟宇啦，同埋一啲住宿嘅地方啦，呢一啲嘅興建嘅工程咧就可以開展㗎啦。所以咧佢話咧，我希望咧喺6月份嘅時候咧可以翻到嚟加爾各答呢一度。就係咧，亦都對應翻第一段最開首嘅時候，對應翻嘅就係、到時候舒拉巴提大伊塔 Mother Goswami Maharaj 一旦翻嚟去加爾各答嘅時候啦，佢就可以咧再一次同佢哋誒佢最鍾愛嘅門徒啦。每一位去派發咗好多情感俾舒拉巴基底他媽就話告訴媽咪馬哈拉嘅人咧，就係、正正就係馬哈拉講佢虧欠咗嘅人咧，佢哋又可以再一次咧，好甜美地咧咁樣去團圓啦，同埋繼續咧去做佢嘅對至尊主嘅服務，同埋繼續完成佢超然嘅崇拜嘅。咁你可以喺呢一封信裏面咧。睇到好多情感啦，好多愛心啦。同一時間咧，Maharaj 咧亦都係不斷地教導緊咧，我哋到底點樣喺生活上面咧去做好自己，然之後咧再讓我哋咧進一步咧係堅定地咧內在嗰個靈性進程咧係堅定於同埋係全然咧去托庇於呢一個至尊主宰嘅。咁希望咧，即大家喺邊一個收集嘅範圍都好啦，我都希望聖人啦、聖足嘅呢一啲話語咧，係真係可以 inspire 到，去啟發到大家去繼續喺自己嘅收集上面啦，堅定向前，無懼地勇往直前，而得到提升嘅。Shri Bhakti Dalgit Mada Goswami Ki Jai. Shri Bhakti Vigyan Bharati Goswami Ki Jai. Jai Jai Shri Radhe Shyam Hare Krishna.